大家好，今日介紹係 BY Energy 嘅 4S 穿 Charger Cable。呢條線呢，就係可以將兩排車電串連為一排四 cell 電，用一個單頭叉機一齊充。換句話，1:8北機嗰啲就可以當佢係一次過一個 4S 咁樣叉啦。我哋睇到一個 4S 嘅 JST 頭同埋燒插，咁我哋唔需要用原裝叉機嘅，唔用原裝叉線，咁直接插機，插正負啦。4S 頭4S 嘅頭插翻落 4S 位置。我哋雖然叉車電，但係都可以用 4S 嘅，因為用呢條穿 cable。4S 原裝呢，每邊呢就會紮起咗1 cell 電嘅平衡頭同埋香蕉頭，咁我哋隨意咁插落去，唔需要分1、2啦，因為係已經冇咗1、2嗰個形式啦，因為佢調轉頭都係1、2啦，變咗。好啦，插好晒線，記住係先插充電機，再插電池。如果唔係呢，插咗呢邊先呢，呢度好容易有火花噶啦。呢部單頭機一次過充2排電，唔難嘅。有呢條線之後，好啦，我哋選咗 High Power，Power Pack 唔需要啦，10A 叉。放電唔需要你哋啦，問你 charge only 啦，咁佢會自己 detect 啦。佢 check 到係佢已經 check 到啦，咁 confirm， 開始啦。10A 叉 4S detect 到 4S 啦。好，再睇下啲。4S。叉機已經當佢 4S 咁叉啦。咁點解要用呢條線呢？就因為1:8嘅好多1:8北機都係用2 cell 串連為4 cell 一齊跑，而相信最準確，佢將2排電同一個 power 就係當佢 4S 咁叉啦。雖然有啲孖叉機都可以做到，但係你心愛嘅單頭叉機，只要加呢條線，就可以變一個孖叉機啦，一路叉緊電啦，係冇問題嘅。多謝收睇。